我覺得新質生產力咧，其實就好似可持續發展咁樣。其實每一個行業都係需要關注嘅。我哋要做到呢個成本效益啦，點樣可以幫個客戶去慳錢啦？即係譬如其中一個啦，即係譬如點樣利用一啲新科技能夠節能減排。透過新質生產力咧，我哋希望我哋可以繼續成為企業嘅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策略夥伴。大家好，歡迎收睇智庫通。新質生產力喺各行各業咧已經係發揮緊佢嘅影響力，去到環境顧問講緊環保工作啊，將來又會有啲乜嘢變化？今日要同兩位業內人士一齊傾下㗎。歡迎 Grace， 歡迎 Dennis。我哋成日都聽到啦，就係數字轉型啊，講緊嘅係咪要用一啲 AI 嘅數據或者分析去提升工作效率咧 ，Dennis？咁數字轉型咧入邊其實除咗 AI 之外啦，咁其實仲有其他嘅，譬如好似係一啲6G 嘅應用啊，一啲雲數據嘅應用啊，或者一啲係數字衍生啊，有啲唔同嘅一啲嘅新嘅嘢嘅，點樣去利用呢個嘅同一啲科技拍檔一齊合作咯。因為本身我哋就比較對環保方面嘅知識啊，或者我哋嘅之前嘅經驗咧，就比較多嘅，咁變咗要配合個轉型咧，我哋亦都要了解嗰啲新科技啦。咁所以我哋有唔同嘅科技嘅合作伙伴啦。咁我哋差唔多已經都有而家有40-50個科技伙伴嘅。我哋點樣合作咧？就係譬如可能我哋會係有啲新嘅一啲產品出嚟，係點樣去幫助到環保嘅，亦都譬如有一啲係一啲協同效應啊，有啲唔同嘅活動咧，去提升呢個公眾對環保嘅意識，科技嘅應用係教佢哋點樣去應用嘅嚇。咁其實呢30年嚟，我哋都睇到咧個行業個變化都好大嘅，即係由最初可能係比較着重係咪合規性啦，即係去到符合一啲法例嘅要求，去到幫我哋嘅客人譬如去到滿足政府嘅一啲法規嘅要求。咁到而家咧，我哋嘅客人可能一啲企業佢哋因為自發性自己亦都有一啲 ESG 嘅政策啦，又或者佢哋更加着重自己本身企業嘅可持續發展啊，咁就變咗更加市場主導啦。咁呢個係第一個睇到變化。咁第二個就係喺技術上邊咧，其實可能由最初我哋係比較着重去到減少一啲環境嘅影響做一啲環境嘅評估啦，到而家咧嗰個範圍就更加廣闊，同埋亦都係更加着重嗰個可持續發展。咁變咗就唔係淨係睇環境嘅因素，亦都會睇埋社會啊、管治啊等等嘅一啲要求喺裏邊啦。咁同埋因為嗰個範圍越嚟越廣闊咁變咗我哋需要應用嘅一啲技術咧，咁亦都會越嚟越多啦。咁特別就係喺數據嗰個 collection， 即係收集分析嗰方面咧，其實而家個大數據事實上亦都係我哋即係做環保同埋可持續發展裏邊一個好重要嘅一個範疇嚟嘅。但我想問下 Dennis， 點樣幫啲客戶去攞到一個平衡點咧？就係其實 ESG 大家就會知道係真係會做到一啲環保可持續嘅嘢，咁但係亦都要諗下個商業可行性、投資同回報啦，點樣可以兩邊都做得好？冇錯，當我哋同客戶接觸嘅時候咧，咁佢哋都會諗下有咩辦法係將個成本變做價值，亦都我哋同客戶一齊去諗嘅。咁有幾方面啦。咁第一方面係當然我哋要做到呢個成本效益啦，點樣可以幫個客戶去慳錢啦？即係譬如其中一個啦，即係譬如點樣利用一啲新科技能夠節能減排啦，令到佢哋減少一個電費啦。咁另外有一啲國家啦，都有啲碳稅嘅要求嘅。咁點樣可以幫到個客去減碳，又俾少啲碳稅啦？呢啲就係其中一部分啦嚇。咁有好多嘅案例嘅。咁我哋亦都同客戶就住唔同行業去分析啦。對客戶嚟講咧，風險控制亦都好緊要嘅。咁我哋會幫一啲客戶咧去應對佢哋面對一啲嘅風險啦，尤其是而家我哋講緊氣候變化啦。其實氣候變化係除咗
嗰個物理上啦，或者係咁會有到影響。其實中間譬如可能就住一啲氣候變化轉型。而嗰個政府啊，或者一啲法規上咧有啲改變啊，咁我哋會同客戶溝通啦，咁可以就幫助佢制定一個減少風險、減少呢個財務損失嘅情況啦。咁除咗風險之外，其實我哋亦都會同個客戶睇下，會唔會氣候變化都係有機遇嘅。咁有啲新興嘅行業啦，譬如銀行嚟講。綠色金融呢幾年係應該係首先出現啦，係比較活躍嘅一個嘅活動啦，同埋一個熱嘅一個主題啦嚇。咁呢啲亦都係對銀行嚟講係一個新嘅一啲產品啦。咁公司未來點樣去拓展內地或者係亞太區市場啊？因為見到而家其實唔同嘅市場，佢哋嘅環保標準或者文化都略有唔同嘅喎。過去嗰幾年就隨住呢個全球呢個貿易開始擴張啊，咁同埋有唔同嘅一個標準出現啦。咁我哋其實都陸續都往海外去拓展啦。咁我哋其實有幾個唔同嘅策略嘅。首先我哋做咗一個區域部署先啦。咁我哋要選擇一啲地區啦，比較係符合呢個中國國策啦，同埋一啲我哋策略上環保嘅要求啦嚇，同埋當地政府亦都係比較有決心啊，或者係喺個環保步伐方面咧，都係有一個比較前瞻性啦。咁我哋首先都會睇返譬如最近我哋由灣區開始啦，咁我哋會係拓展大灣區啦。咁跟住慢慢我哋就會係去咗長三角啦，即係往北少少啦。咁喺海外嘅國家入邊咧，咁我哋選擇一啲一帶一路沿線嘅國家啦，近啲啦，即係亞洲開始先啦嚇，咁比較熟悉啦。咁譬如我哋而家有馬來西亞啦、泰國啦、印尼啦、越南啦、新加坡呢5個點嘅其實嚇，咁遠多少少咧，其實我哋都就住譬如而家同中東嘅關係都開始越嚟越密切啦。咁我哋都喺杜拜咧，亦都成立咗我哋嘅公司嘅。咁我哋有一個區域嘅板塊去開始行動啦。咁與之同時咧，咁其實我哋都會揀一啲多元化嘅服務範圍啦。咁我哋之前就係比較着重一啲建築嘅行業啦。咁但係其實陸陸續續我哋客戶群就唔係淨係一啲開發商啊嘅。咁我哋會多咗就譬如可能一啲上市公司啊、製造業啊、工廠啊。咁我哋而個建築嘅唔同類型咧，就由呢個商業地產啊、住宅啊。咁數據中心啊、政府建築物，咁慢慢就拓展到一啲零碳工業園區啊、一啲數據中心、學校啊，有一啲唔同嘅一啲新嘅一啲方向啦。咁我哋除咗建築之外，其實我哋慢慢咧都會由呢個下游企業幫佢哋做報告，開始咧就成個供應鏈係將佢慢慢去減碳啦。咁呢個亦都係符合我哋唔同嘅區域部署啦。變咗我哋係譬如去其他國家發展嘅時候，我哋都要識點樣去做啲對工廠點樣幫佢減排，佢嘅產品點樣幫佢減排，點樣做好環保。咁喺新質生產力一個長期嘅戰略底下，點樣可以幫助到行業升級呢？我覺得新質生產力咧，其實就好似可持續發展咁樣。其實每一個行業都係需要關注嘅。咁而喺我哋環保嘅行業裏邊啦，咁我哋就希望透過新質生產力咧，幫我哋達至3個核心嘅一個升級嘅方向啦。咁包括咧就係第一就係由以往嘅一個被動式嘅合規性咧，咁慢慢就成為一個主動式嘅一個價值創造。咁包括我哋係可以透過運用一啲大數據啊，咁同埋一啲科技咧，幫助我哋客人咧達至一啲國際性嘅基準啦，或者提升佢哋嘅一個評級啦，發掘一啲碳資產啦，同埋綠色金融嘅機會嘅。咁第二
以咧就係由以往嘅一啲單一嘅服務咧，咁成為一個更加全面集成化嘅一個解決方案。咁我哋會透過整合設計啦、評估啦、監測啦、匯報啦，去到幫助我哋嘅客人咧更加運用到一啲智慧嘅監測嘅系統咧，達至佢哋建築物嘅全生命週期嘅一個減碳嘅策略嘅。咁而第三咧就係由以往可能我哋比較係邊緣去到輔助我哋客人去到減排，而家就更加參與到佢哋企業嘅一啲核心嘅ESG 嘅策略嘅制定啦。咁呢個亦都可以幫助佢哋去到更加好評估減緩佢哋一個氣候風險啦。咁甚至乎係找緊一啲氣候有關嘅一啲機遇嘅。咁而透過新質生產力咧，我哋希望我哋可以繼續成為企業嘅一個可持續發展嘅策略伙伴咯。唔該晒 Grace 同埋 Dennis。咁其實佢關於可持續發展咧，真係各行各業都有一個密切嘅關係，同埋同公司嘅成本效益咧，都係有一個直接嘅影響嘅。今日了解多咗好多，多謝晒兩位。唔該晒。Thank you。